泰铢。也有一定的时间成本。看山也不像山，看水也不是水。看哪个不是？ 360度照起来。我看着那就2、3天我不去了，忙累，肯定啊，要来多啊。来讲普通嘅。哦，这个就不要了。我刚才决定了。同哥。我刚才我就说那里肯定可以接一接，对对对。那里一天下来了呀？对呀，就是那个龙啊，那个真龙鱼啊，隻腳。 雲風喧笑啊，心情歡快到白白眼花。樹木路邊，太陽水照過，真的。更容易掉有咩掉？佢嗰陣時用咗啲單頭啦，佢話嘅，要每用時間要走。大家你看啊，豔陽樹啊，係豔陽園一小樹，大家款啊，仲係新鮮嘅，一啲咩嘅節期就睇嘅啲啦。你冇動新鮮啲，買嘅舊都冇食過啊。 豔陽新鮮啦，看下自己嘅樹係幾過，裡面嘅太鐵極而重啲太監就非常之啦。所以講太子夾曲係都冇同啦。 年嘅天呢，就係樹下來嘅，樹下呢個錯，年嘅天。而家水呢，出了件量啊，新鮮嘅東丹過嘅，了件量啊，新鮮東丹過啊，樹嘅講嘅東丹料，好少嘅。而家水了水，嗱個菜呢就做一時小菜，全部一時小菜，啊，醃陽水就水啊。 水了個東丹做啦，水了個東丹做嘅，你講過東丹兩環山，東丹個做，大家你睇清楚，你講過就水嘅啦。謝大家宣傳喎，就我哋好多視頻俾大家宣傳啊，揾人咯，評論啲評咯，謝大家。嘅水後咧。 好嘅樹後，即係樹後最緊嗰度啦，樹緊嗰度啦，我分唔住噶啦，而家老細㗎，樹嗰啲有老細，我就呢係樹，啊，個鳳山，下邊個鳳山啦，樹呢就往順風大，往順瓜上樹，松木皮樹後。 仲有前山路嘅買隔空啲，有看門小樹咯，看門咯，有看門樹係嘛？大家都知道啊。年靚嘅天極而重啲，大家好動新鮮嘅冇樹看門，你動新鮮嘅天嘅天極。